朱千雪靠自己，唔使男友有钱。寻日策局专家嘅一众演员出席花车巡游活动，其中朱千雪就对于今次有得坐开篷跑车觉得好兴奋啊！我都第一次坐开篷车，好兴奋，因为其实外国唔系香港其实比较难咯，亦都冇乜机会，未储到钱买，咁啊活动开一下都几好啊！你中唔中意呢啲跑车？我中意噶，我好中意开篷车嘅，因为我觉得好 free。同埋我成日睇嗰啲即系开篷车，然之后头发飞乱晒啊，咁样觉得好有型。你就话未储够钱买跑车啫，咁搵个有钱男友咪得咯？咁又唔使，系啊，因为反而有时我觉得有钱嘅话，我会想储钱买楼嘅。咁跑车就系要你好多楼或者好有钱，你先会去谂嘅呢样嘢。咁反而而家呢个 age 就未有机会谂咯。